大家好啊！我係黃師傅，今日教大家咧炒個脆魚片炒蛋。咁呢個脆魚片咧就係冇骨嘅，好爽脆嘅。我哋先打咗雞蛋先。雞蛋咧，我個人咧就中意咧有啲色彩嘅。通常人哋喺屋企炒蛋咧，就揾個筷子發到佢咁變咗咧，就冇咁靚仔，一堆黃色炒出嚟。我咧中意咧有啲彩虹色，咁所以我就唔發之中咧，我就會加少少調味料落去嘅。雞蛋落尾咧，就唔好用個匙羹忽落去嘅，除非你用筷子去發佢。因為如果我而家呢個唔發嘅咧，就用手少少黏住佢，咁就勻順啲。呢個鹽都要嘅嚇。冬菇粉，咁呢個餸咧就清爽，味料就落齊啦。咁跟住以下咧就係要飛一飛水嘅。所謂飛水咧，即係過滾水。呢個魚咧係冇骨嘅脆肉鯇片，咁就好爽脆嘅。咁呢個脆肉鯇片咧，飼料咧佢係食蠶豆嘅，嗰個肉質咧就特別係結實嘅。今日嘅重點咧係做俾大家睇點樣炒得好食。先飛一飛水啲材料先，咁啊小瓜啦、馬蹄片啦，咁啊落埋魚片咯。魚片咧你過一個滾水咧，佢炒出嚟咧就靚好多嘅。魚片咧唔使拖水拖太耐啊，因為保持佢爽脆啊。拖水而家都得噶啦，一攣埋就已經得噶啦。佢係非常之快熟嘅。炒蛋咧就油多啲唔怕嘅，因為唔夠油咧炒出嚟就冇咁靚嘅。雞蛋咧係原隻，咁啊倒咗個落去，就落埋鹹蛋黃。啊，落埋鹹蛋黃咧，得嘅好食啲咁解嘅啫。咁呢啲材料咧，基本上咧都係落齊晒。通常咧炒蛋咧，一般人都唔會落啲生粉水，但係我咧會加少少生粉水落去。咁咧就炒出嚟咧，嗰個蛋就會滑。火候個控制咧就唔好太猛火為主咯。如果你太過猛火咧，咁你就難控制啊嘛。好啦，咁啊已經炒好咗個蛋啦。咁呢個蛋咧，同我哋見到嘅蛋咧係有啲唔同嘅。將啲蛋發咗佢之後咧，就變咗成堆都係黃色。但係你而家都覺得係炒蛋，但係你嗰個另一個感覺。